由懷德地鐵站行咗1個鐘頭2個字，就嚟到鳳凰山正門啦。好啦，依家開始上山。今日好好天啊，藍天冇雲啊，曬到傻啊！依家開始上山，沿石屎馬路行過上去飛雲頂嗰度，沿路都係樹蔭啊，唔使擔遮，完全冇風景。好彩仲有少少風，唔會熱到黐肺。行咗20分鐘啲石板馬路，差唔多到飛雲頂，行多幾個字啊！哇，好多蚊，唔好中咗個肌孔肯亞熱得啦！呢邊係捷徑，慳返幾個字，行捷徑過去啦。完全冇風啊，好熱啊！仲有120公尺，就到返預定嗰條主行山徑啦。仲有4個鐘先到石岩湖路口喎，好遙遠喎！依家3點鐘咁滯，7點鐘先到啊，啱啱天黑，行快少少。哇，好斜！哇！直情跣返轉頭啊！哇！哎呀，唔好碌落去，碌落去會死嘅。哇！咁鬼斜嘅呢度，
呢度有路上嘅，呢邊冇咁斜。你有個路牌指條黑路上嚟。索晒氣。阿婆雞4130米，2個半鐘頭，繼續。鳳凰徑第一段石岩湖路口9.6公里，3小時50分。呢條路都係去阿婆雞嘅。Now take a sharp right. 哦，呢度。哦，阿婆雞原來喺呢條小路呢度上，頭先兜嚟兜去都揾唔到個路口。啊，鳳凰徑第一段6號牌，即係3公里，飛雲頂過嚟3公里。依家時間係3點4，1個鐘即係4點4先去到阿婆雞。搞一陣又5點鐘落山，7點鐘落到馬路搭巴士走人，跟住就3個鐘頭車啦，返屋企。唉，阿婆雞1個鐘頭20分鐘，唉，真係大鑊。西鄉界牌。1個鐘頭20分鐘，唔係，依家3點39分，哇！要5點鐘先到，啊，到咗傳說中嘅阿婆雞啦，睇下點樣上先。斷估都喺呢度啦。哦，冇錯啦，冇錯啦。車升上，車就唔算十分斜嘅，都係40度左右啦。哦，有啲抽筋添。哦，哦，抽筋咁滯。
170 meters. 大鑊，抽筋。哦，風景都唔錯嘅。唉，繼續上。唉，死啦，抽筋嘅。Follow this way for 70 meters. 仲有70公尺啊！哎呀，抽筋添。唉，慢慢捱埋佢。哇！冇人嘅上邊，下邊有好多人等住上嚟。到頂啦，好好風。傳説中嘅阿婆雞啊！右手邊最高嗰度應該就係飛雲，唔係嗰邊飛雲頂，定係有個塔嗰度望煙亭，呢度右手邊最高嗰個就係飛雲頂，下邊就係水塘。我睇下先。係啦係啦。下邊就係亞麻埔工業村啦，一陣就行落去嗰度搭車。小心点啊！可以啊。好，回来吧。人家要拍，你不回来。小心，小心，小心。 前面那个对着挺好看。人像的吗？看那边。我把我的脸不进去，拖远一点。